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有金仔啊！話咁快唔夠一個禮拜，英超又就嚟開鑼啦，所以你見到咧近排好多熱身賽比賽緊嘅。咁我哋重溫翻嗰啲比賽賽果先啦。我哋利物浦就不幸啦，輸咗俾摩納哥就2-3啦。阿仙奴又係輸咗俾多蒙特2-3啦。而兩支英超球隊有和波嘅分別就曼聯和咗1-1。哇！利物浦球迷都要睇呢場。跟住就車路士3-3和咗阿尤佛。然之後最叻仔咧就曼城啦，曼城就3-1贏咗馬體會嘅。咁我呢段片咧又分開兩 part 啦。首先又講咗曼聯熱身賽表現先啦，同埋阿仙奴有啲咩要改善咧。咁啊呢段片會講晒啦。咁首先我哋進入咗曼聯先。曼聯對巴黎啦，呢場波，喂，千祈唔好話唔關我哋利物浦事啊，因為喂眾所周知傳聞中我哋利物浦想打包巴黎聖日耳門3個球員噶嘛，分別就巴高拿啦，其次就麥比耶啦，同埋嗰個薩巴尼爾6號嗰個薩巴尼爾啊。咁呢場波一次我睇晒喎，幾正係咪先？咁喂，你唔好睇着首發陣容，巴黎聖日耳門又出晒成就，又以為好欺負啊，曼聯好欺負佢啦。但係其實唔係喎，頭20分鐘係巴黎聖日耳門班友咧係壓住曼聯嚟打喎，即係2分鐘㗎。啲費林迪斯已經可以左路傳中個波斬落底線，俾後上嘅麥比耶2分鐘就入波啦！呢個真係抵買啦！哇，如果係千幾萬嚟講，千幾萬抵買得過啊，好過你巴高拿啊！還掂如果巴高拿傾唔埋欄嘅，佢又同阿仙奴獻媚嘅，係俾阿仙奴係咪先俾佢啦？俾佢啦！咁我哋寧願要呢個麥比耶啦，係咪？起碼塞內加爾，哇，文尼之後喎，我哋都想利物浦複製個文尼之後2.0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其次，你其實麥比耶呢場波啊，唔止有1粒㗎，可能會入2粒㗎。咁第15分鐘唔知點解咧，天堂哥無啦啦唔知出波又好，交波又好，唔知點解交個波俾AK7 喎，AK7 諗住帶波上啦，佢又可能將功補過啦，一嘢鏟咗落去 AK7 嗰度，但係球證未有出，因為球證見到咧，巴黎聖日耳門57號，喂，呢個青訓產品啊，蒙根格，攞住個波帶波上喎，咁球證又俾我得益啦，就係呢個得益，阿蒙根格望到後上。即係右邊路喺後衞跑緊上嚟填顏色嗰個麥比耶喎，即刻傳咗個波俾佢。麥比耶哇單刀直進諗住射空門啦！哇呢個17號曼聯17號好波啊，可以埋得好好呢個安祖利山道士，佢奮不顧身咁鏟走個波。如果唔係麥比耶2-0冇開2度咯。跟住到31分鐘，輪到巴黎聖日耳門送禮啦！呢個16歲小將庫卡巴又係唔知喺度大波喺度諗緊啦，傳波好啊，定係扣過阿迪亞路好咧？但係點知，大下波就俾迪亞路偷咗佢腳下球啦。跟住迪亞路嘅長驅直進去到禁區嗰度，見到樓下麥保姆，冇人看管，或者傳個底線波俾麥保姆啦。咁啊呢個時間，利物浦球迷要睇住啊！呢個6號仔薩巴尼爾，同一樣同頭先曼聯17號嗰個山道士一樣都係鏟波，但係你睇下佢鏟波鏟到漫無目的鏟，咁就俾阿麥保姆輕而易舉入咗波，追成1-1啦。咁俾我感覺上睇完呢球，同埋睇埋下半場呢個封咗，我就覺得佢有陣8人版嘅江拿迪 feel。咁8人版江拿迪咁，哇呢個買嚟做乜嘢啊？我解決唔到後防隱憂喎。咁我睇完呢場波之後，多謝晒曼聯幫你試版。跟住我呢個都係不敢恭維㗎啦。跟住去到下半場，哇！有個人成為今場焦點啊！嗰個就係叫泰利文斯啦。佢65分鐘出場呀，一上場就代替咗頭先個英雄啊，幫曼聯保持不失嘅山道士啊！哇！一出到有啲數據幾亮眼啊！尤其是佢70分鐘喺曼聯禁區入邊幫手做解圍嗰啲啦，佢係記住係背住對手，射你眼都望得到般奴，一嘢傳中俾般奴望都唔使望啦，即係感覺到前邊有個隊友叫舒克斯跑緊咧，即刻斬個長波俾佢。好彩隔離俄羅斯最佳首席門將啊，最佳門神啊，俄羅斯啊，沙科洛夫，佢走到出營，走到去中場嗰度頂頭錘解圍啊！如果唔係，舒克斯隨時單刀入咗啦，又係可以追成2-1㗎，仲要反擊嘅可能。但係好彩呢個龍門出營變咗紐亞上心解圍，咁最終就踢成1-1啦呢場。咁點解咁多人讚泰利文斯咧？就係因為佢個數據好亮眼啦。佢上陣只不過26分鐘㗎，26分鐘佢已經有5次奪回控球權啦，跟住就傳球成功率21次傳球，全部傳到俾隊友，包括埋頭先我講嗰球禁區頂射呢眼都望得到般奴位置，一嘢傳過去又傳得到俾般奴喎，依家嘢犀利喎。跟住進攻區域即係禁區入邊啦，禁區入邊傳球佢傳過2次，又係100% 成功嘅喎，仲有攔截成功率，哇！佢作出咗1次攔截，又係攔截得到喎，所以泰利文斯短於26分鐘，可想而知點解我哋嗰陣時高普想買佢。佢嗰陣時踢緊利斯特城嗰陣時，高普已經想買佢嚟做中場核心㗎，但係可惜始終買唔到。咁去到今年大家明白點解高普落盡嘴頭都買唔到，原來佢係曼聯血嘅人，所以怪之佢就唔肯過嚟利物浦啦，就大家明白啦。跟住嗰陣時買唔到，至買泰亞高艾簡達華頂佢個位啊嘛。如果無意外買得到咧，就唔會有泰亞高艾簡達華呢個人噶啦，係啦，相差年齡都相差好遠啦。咁暫時依 part 講到呢度先，下一 part 就講阿仙奴噶啦。好，輪到第2 part 啦，今次又講呢個阿仙奴啦。
咁阿仙奴咧，琴日咧就踢咗場熱身賽啦。咁我就想睇下，因為之前睇咗泰利文斯首戰啊，結果都幾好啊，唔錯啊。咁呢場我就想睇下金馬雷斯有冇機會出場啦，睇下帕卓懷斯啊、奧隊啊，結果個中場會點，個化學反應又會如何。但係可惜金馬雷斯就冇出到場啦，但佢有着住39號波衫，記住金馬雷斯係着39號波衫嘅，今屆喺阿仙奴。咁佢喺球場嗰度都有同球迷打招呼嘅，就奈何阿仙奴法國個中堅沙利巴傷咗之後咧，嗰感覺上暫時 Ben White 咧串演呢個後防咧幾場都穿窿啊，所以達哥呢樣嘢真係要解決。除咗後防之外咧，就有幾個問題，呢幾場熱身賽我自己睇得到出嚟嘅，分別就龍門如果冇咗拉亞之後會點咧？你靠個領隊，我哋稱叫領隊啦，呢個後備門將你睇到呢幾場表現嘅。咁如果即係有知道嗰啲杯賽要揾佢頂又如何咧？需唔需要真係再買多一個第三門將或者提升個第三門將上嚟咧？第二件事前鋒把握問題。咁今場約基尼斯又重現咗呢樣嘢啦。其實杜文仔同埋夏維斯都好多次突圍咗交咗啲好多靚波俾佢哋嘅，俾約基尼斯嘅。但約基尼斯把握到幾多嘢？佢嗰啲3波可唔可以轉化為入球？咁係咪真係好似坊間阿仙奴嗰班球迷話齋？呢個係神聖嘅球員？未來嘅象徵柏金2.0，不過感覺上呢個就普通咯，因為你好似琴日咁射門又射飛機啦，罰球射飛機啦，跟住杜文仔同埋夏維斯有下傳波俾又射唔到啦，或者走位配合唔到啦，係唯獨是靠自己有一球禁區內搏到嘅12碼可以接得到波啫嘛。咁呢樣嘢達哥係咪一定要諗，需唔需要買翻個前鋒翻嚟幫手解決咧？因為聽聞耶穌仔又話要走啦。耶穌仔又話要轉會啦，咁如果耶穌仔轉咗會之後，即係靠約基尼斯同埋夏維斯，咁就可以拎得到今屆嘅歐聯，咁就真係要諗下喎呢樣嘢。同埋中場啦，中場好似琴日嗰場咁，得翻奧隊啦，支撐成個中場啦，其他啲小伙子真係可唔可以做得到？冇咗懷斯同埋金馬雷斯喺度嘅掃蕩能力，係咪先？邊個要提升得到呢樣嘢？咁我就係一個疑問啦。咁如果講到前鋒嗰方面咧，傳聞，因為我哋利物浦咧就達唔到巴黎聖日門想要嘅嗰個價位啦，所以巴高拿突然間琴晚就係阿仙奴輸咗波之後，突然間傳咗消息出嚟，就話巴高拿想向阿仙奴獻媚喎，話想過嚟阿仙奴喎，咁就睇下我一個屈美十，我哋利物浦買唔到個巴高拿，咁就突然間又去咗阿仙奴嗰度啦。因為始終我哋利物浦傳統就係永遠我哋首要嗰個首席想要個射手咧，永遠都係買唔到嘅。但係倒翻轉次席，即係人哋話齋二拉買翻嚟個反而有料喎。嗱，舉個例3號啦，以前天母雲拿我哋高普都想要啦，但係結果買唔到啦，就買咗祖達翻嚟啦。哇，祖達家長用到幾犀利啊！可惜不幸事件發生，如果唔係家長仲踢緊嘅祖達。咁其次卡斯道高普都想要㗎，成億添，高普破格。但係結果咧，又係過咗車路士，跟住我哋咪買咗阿遠藤航翻嚟咯，都 OK 啊。再講近啲啦，就係上季伊薩克原本我哋係追唔到㗎，但係後尾買咗伊基迪基翻嚟，哇，踢得仲好過伊薩克，幾咁得意嘅喎。但唔知點解上屆我哋利物浦又死纏爛打伊薩克啫嘛，其實可以以一貫作風嚟講，唔使買㗎。咁巴高拿會唔會又係承接我哋利物浦傳統咧？我哋想要嗰樣嘢就得唔到啦，去咗阿仙奴嗰邊咧，跟住我哋就買咗次選嘅麥比耶翻嚟咧，咁就真係要睇落去啦。咁今集都有點長啦，講到呢度啦。下回有啲咩分解，下次再見。大家有啲咩留言啊，可以 share，覺得呢條片好嘅，可以 share 俾觀眾啊 ，share 俾啲朋友啊。咁今集就講到呢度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多謝你睇到嚟呢度啊！記得撳埋呢個鐘仔 ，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Tasty Money 港股直播室，將賺錢變得輕鬆簡單。